各位好啊，歡迎嚟到大象電視台。今日係2026年嘅5月11號。咁我啱啱咧就送咗貨喎，就係大埔居民村。咁送完貨之後咧，我就搭翻車過嚟大埔墟站啦。咁喺大埔墟站原來咧可以見到雲福苑嘅。咁之前我都有上載嗰啲片係同雲福苑有關啦。咁而家我見到雲福苑咧就係有好多座，感覺到係有啲唏噓咯。唔知各位觀眾係你哋有咩感受？我都曾經咧同雲福苑有過接觸㗎。喺雲福苑未大火之前，我係嚟視察過，諗住嚟呢度做保安，咁最後都冇做啦。咁其實我有諗過啲保安呢有冇嗰個責任去救啲災民。其實呢場大火呢，我哋做保安或者做清潔工呢，即係呢啲咁少嘅角色呢，喺當時都做唔到任何嘅幫助，即係可能救到幾個嘅，但係咁大型嘅災難有邊個可以幫到手呢？唯一就係一啲有錢人或者政府先可以幫到。好似我一個省工保安，真係做到嘅嘢真係太少。即係你會感覺到人係好渺小，同埋可以做到嘅真係太少。可以話其實好多嘢都係從個系統上去改變咯。譬如一啲防火嘅設施啊，一啲程序上嘅安排做得好嘅話呢，可以避免咗好多問題。就好似其實我係一個省工保安，咁大家諗一諗，保安個保字就係人字加個外啊。其實一個人一班人啊，做嗰個守衛係企喺度咩都唔做，先至做到一個保衛嘅措施。點解我會從一場大火會講到保安呢？就係其實無論你係政府又好，軍隊又好，或者保安又好，保鏢又好，其實你做嘅嘢就係監察啊。你冇實際嘢做嘅。其實如果我唔知聽眾當中有冇係做保安㗎啦，如果你有做保安你就明，其實保安係冇嘢做啊。你冇實際生產啲咩出嚟，你係企喺度做一個護衛嘅角色。你要做嘅嘢咪企喺度咯，你未做嘅嘢就係坐喺度咯。咁其實我想話，就算你係一個政府，你係一個保安，你係軍隊或者保鏢都好，你做嘅嘢就係企喺度坐喺度監察。其實冇嘢發生，你係人哋唔會覺得你存在㗎，但係有嘢發生就會覺得你好緊要咯。點解個保安冇睇實啲地方㗎？係咪啊？咁其實呢樣嘢先係最緊要咯。災難發生咗啦，大家見到右邊啦，右邊呢幾棟咧都燒到即係昏黑晒。即係有時咧監察真係好緊要，我覺得。即係譬如點樣監察啲工人嘅施工啊，佢哋有冇係喺度食煙啊？呢啲真係好緊要㗎，係啊。我本身自己做過好短時間嘅地盤啦，有啲地盤工都係好求其做嘢，即係其實佢哋係亂咁抌煙頭，佢諗住冇事啊，佢哋唔明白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一個小嘅錯誤可以發到好大，即係多重連環失誤啊，可以導致一個災難。佢諗住抌個煙頭好方便，佢唔明白呢個方便係導致到咁多人係犧牲咗，佢哋唔會明啊。將來呢，將來啲人係咪都係咁咯？就好似八仙嶺大火，某一個人抌煙頭啦，佢仲想逃避責任就算佢哋就算呢個人周圍巡迴去講自己幾叻啊，係一個勇士，又有咩用呢？冇意思㗎。如果佢真係一個勇士嘅話，佢應該努力承擔責任，唔使喺度自己欺騙自己啦。
呢個世界好多人都喺度自己欺騙緊自己，唔好自欺欺人，不要自欺，神是不可欺哄的。我唔記得呢個聖經係咪原文，我記唔記得晒啦，但我盡量講出嚟啦。不要自欺，神是不可欺哄的。如果我講錯咗，希望大家留言糾正我啦。但係唔好自欺欺人咯。今日講到咁多先，我繼續開工，多謝大家。